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講下肉桂粉咯，肉桂好多人啲人中意食嘅就中意食，唔中意食嘅人就覺得嗰陣味好怪咁。我哋講下肉桂或者肉桂粉有啲咩用啊？係嘛，對健康有冇益處咧？咁啊，今日講下。嗱，首先咧，肉桂粉其實就好豐富啲抗氧化嘅嘢嘅。咁有研究做過，可能佢嘅抗氧化功能仲勁過呢個啲蒜喎嚇，啲蒜頭類嘅嘢。咁我哋知道啦，抗氧化其實最主要係一啲對抗啲自由基啦，減少再抗衰老啊，或者預防啲疾病嘅風險啦，係咪？有機會可能一啲癌症嘅風險啦。咁有啲研究都做過，發現肉桂粉咧，其實裏邊有啲叫多酚類嘅物質。咁有啲咩用咧？啲多酚類嘅物質。咁其實呢啲物質咧可以幫助到控制血糖嘅水平嘅。咁亦都之前有研究講過啦。咁每日食1至6克嘅肉桂粉咧，其實係可以好明顯咁樣減低糖尿病患者嘅空腹血糖啦，同埋佢哋嘅糖化血紅素同埋佢哋嘅膽固醇水平嘅。OK， 咁有啲研究又做成點咧？咁都有研究就講過啦，咁就做過啦，咁就關於呢個肉桂粉啦，同二型糖尿病有咩關係嘅？咁一共就做咗喺543個人啦，咁就佢哋都係一啲糖尿病患者嚟嘅，咁佢哋就食咗呢個肉桂粉啦，咁就每日都係食1至6克咁多嘅，咁做咗嘅時間就大概4至18個禮拜啦，咁之後就驗咗佢哋嘅空腹血糖啦，同埋佢哋嘅糖化血紅素去作比較嘅，咁研究就有發現咧，佢哋係會降低呢個糖化血紅素啦，同埋空腹血糖嘅水平嘅。咦，咁即係其實都睇到對於呢個糖尿咧都有啲嘅幫助喎嚇。咁另外咧，亦都係除咗糖尿啊等等之外咧，其實對於呢個抗炎症，我成日都講炎症，我哋要小心。咁炎症有冇幫助咧？呢啲肉桂？咁其實肉桂咧對炎症都有幫助嘅，咁都有研究講到啦。咁個研究就用咗老鼠巨萌細胞咧去到做研究嘅，咁就發現咗整體嚟講咧就對呢個抗炎係有作用嘅，咁就可以幫助到抗炎咯，肉桂粉。OK， 因為好多時我哋身體都有炎症嘅，咁所以如果有啲嘢有機會控制到或者抗炎嘅，梗係好事啦。OK， 好，另外仲有啲好處喎。其實咧，對於個腸臟健康咧，亦都係有啲研究做過。發覺因為我哋成日都講腸臟健康好重要啦。咁亦所以如果你食得多呢啲肉桂粉咧，或者有色肉桂粉咧，其實會減少咗啲害菌，會減少喎。咁所以同時間呢啲益菌咧又會多返啲。咁其實整體上你個免疫系統亦都會強咗啦，係嘛？咁發覺肉桂粉仲可以幫助呢個咩啊？心臟血管喎，咁又點咧？咁其實肉桂粉咧可以降低總膽固醇同埋三酸甘油脂嘅水平嘅，咁同時亦都可以幫助提升好膽固醇嘅水平啦，對心臟健康其實好有益處嘅。咁講到呢度啦，大家係咪都好想將肉桂粉加入自己嘅飲食入邊咧？咁等我哋同大家分享下幾個唔同方法，點樣可以食到肉桂粉啦。好嗱，第一咧，呢度有杯咖啡，咁其實你有啲人加糖加奶啊，加嗰啲嘢。其實嗰啲又唔需要加嘅，可以咁你可以其實加啲肉桂粉落去啊，咁又令到個咖啡咧又香啲，又有好處喺裏邊嗬。除咗肉桂，我哋仲有啲人會早餐加啲咩啊？加落去邊度啊？麥片度。係啊，其實我都係，我早餐 cereal 咧，我都加一啲肉桂粉加落去我啲 cereal 度咁樣食，係啦。咁唔係煮咧，即係呢個係咪？即係 cereal 咁就可以啦。另外咧，仲有啲咩方法可以食到肉桂啊？生果係做咩事咧？譬如有陣時食生果啦、水果沙律呢啲啦，都可以加少少肉桂粉嘅。咁除咗可以提升水果嘅鮮味啦，亦都可以增加呢個抗氧化嘅攝取嘅。咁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好。有冇咩要留意啊？其實食幾多就應該足夠啊？咁雖然我哋講到好多益處啦，咁但係其實都唔可以過量嘅。咁每日我哋建議就食1至2個茶匙，就唔好太多啦。OK， 好，咁就所以咧好處就好多嚇。我哋有頭先提過，好快 wrap up 下啦。有呢個血糖啦，可以幫助留意到控制個血糖啦。咁跟住仲有抗炎啦，改善呢個腸道嘅健康啦，同埋心臟咧，都係有啲好處喎。咁頭先亦都提咗唔同嘅食法啦。
好，咁大家不妨試下啲肉桂粉，周圍都有賣㗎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